版友大家好，又係我麥斯啊，歡迎大家嚟到呢個浪漫食堂啊，唔係浪漫堂滑板工坊嘅。你見到我今日咁嘅打扮咧，就知又係有啲奇怪嘅嘢啦。好，我哋今集嘅主角咧就係呢個 Loaded Coyote 嘅一板兩食啊。即係當我好細個嗰陣時咧，即係幾歲嗰陣時咧，跟住阿爸阿媽咁啊有時咧會去啲飲宴嘅，包括去呢個即係尖沙咀好出名嘅呢個北京填鴨嘅。北京填鴨就好得意嘅，咁就通常我哋嗰陣時就一鴨咧就3尺嘅，咁就包括呢個片皮鴨啦，跟住有呢個炒鴨鬆啦，跟住同埋呢個鴨湯嘅。咁嗰陣時我就唔係好明點解即係點解要一鴨3尺，點解會有呢個鴨餐嘅咧？你劏咗一隻鴨，咁佢始終都係一個生命，咁佢係一個即係佢個身體係一個 resources 嚟嘅，有 resources 喺度咧，我哋通常咧就唔會話淨係片咗佢層皮，其他肉唔要噶嘛，咁所以咧佢剩低嘅部件包括埋呢個肉啊同埋骨啊，都會物盡其用咁樣整咗佢嚟食嘅，將呢個你手上嘅 resources 最大限度咁樣利用咧，就係呢個一鴨3尺嘅精髓啦。即係到我大個啦，到即係當我開始認識滑板嘅時候啦，咁我發覺咧滑板都有一板兩吃嘅情況喎。咁我哋今次一板兩吃嘅主角咧就係呢個 Loaded 嘅 Coyote 啦。即係如果你上個 Loaded Skateboard 去嗰個網頁咧。玩過去嗰啲購買系統唔係玩啦，咁我真係有買嘢。咁你都會發覺啦，佢所有嘅板咧都會有起碼有兩個選擇俾你嘅。咁佢個 set up 咧係會有少少唔同嘅。大部分嘅板咁佢都係會可以配到唔同嘅碌啦。就俾你應對唔同嘅玩法或者唔同嘅情況嘅。咁呢個Loaded Coyote 咧，我就發覺佢就有多少少嘅改動喎。咁即係佢除咗呢個all around 嘅 set up 啦，同埋即係你比較翻去 all around 嘅 set up 同埋佢呢個 carving 嘅 set up 咧，你係會發覺佢中間有啲部件咧係即係嗰個配置咧，個 setting 咧係唔同咗嘅喎。你係可以睇翻啦，佢 all around 嘅 set up 咁就會係165mm 嘅Paris Truck 啦，TKP 喎呢個係。同時咧。佢係會用呢個 angle wedge 嘅riser 嘅，而相對 carving 嘅 set up 咧，即係除咗佢用個即係冧少少嘅碌，即係話77A 嘅碌啦。咁咧佢咧亦都係會用呢個RKP 嘅 truck 喎。咁同埋啦，佢個 riser 咧就會係用翻1/8寸嘅 riser 嘅。最初咧我就買咗呢個 all around set up 翻嚟啦，踩好高興啦。但係咧有時咧就會有啲心癢癢啦，即係點解佢會有一個 carving set up？ 咁佢嗰個 carving set up 有咩唔同咧？我都咧所以咧我就都自己執翻啲散件，咁就自己做翻佢嗰個 carving set up 出嚟啊。然之後就比較下，到底兩個 set up 有咩唔相同嘅地方咧？好啦，我兩種 set up 都試過啦，都踩完之後啦，就發覺咧Loaded 咧其實個野心幾大嘅，佢似乎就想喺呢個 Coyote 上邊咧好似我哋以前玩嗰啲玩具咁啦，你塞唔同嘅 parts 咧，佢塞唔同嘅 parts 落去咧，佢塊板就會有唔同嘅特色。咁喺我之前嗰個即係Can Coyote Survive Hong Kong 嗰度咧，咁我都大概講咗佢呢個all around set up 嘅特性㗎啦。咁佢呢塊咧係一塊好純嘅好似火箭咁快嘅塊板嚟嘅。轉咗個 set up 之後，呢塊板個特性會有咩分別咧？我就發覺佢完全變咗第二塊板嚟㗎喎。首先第一樣我會發覺嘅咧就係速度。all around set up 嘅速度固然好快啦，但係當我轉咗做呢個carving 嘅 set up 嗰陣時咧，個速度就慢咗好多喎。點解嘅？咁我就唔係好明啊。跟住就自己做咗各式各樣嘅測試啦。兩個都係 flat free 嘅，我應該聽60mm 嘅 flat free 碌咯。咁佢哋個重量咧其實唔會有咩大差別嘅喎，係即係嗰個硬度咧會有啲差別嘅啫。排除咗碌呢樣嘢咧，另外嘅可能性咧就係呢個
riser 同埋呢個 truck 嘅問題啦。咁咧嚟緊咧我就會集中講呢樣嘢嘅。咁呢度咧就要攞張圖出嚟啦。咁啊我哋可以比較下有角度嘅 riser 咧，其實係會將個 axle 嘅角度咧咁啊推前咗嘅喎，推前同埋推高咗嘅喎。推前同推高有咩分別咧？就係改變咗你塊板過障礙物嗰陣時咧，佢食嗰度力嗰個 vector 啦，即係呢個我哋要去到physics vector 嗰個方向啦。咁我唔想講得太複雜太深入啦。咁就係話你會利用呢塊板嘅重量，再用翻呢個地心吸力啦，嚟到去食咗一部分嘅衝力嘅。即係另一樣比較明顯嘅就係你會見到 riser 塊膠有一邊咧個係會比較厚嘅。咁塊膠比較厚嘅，咁佢吸震嘅能力咧，亦都會比較高嘅。好啦，講完 riser， 然之後就到 truck 啦。TKP 同 RKP 咁啊兩個最明顯嘅分別咧，即係除咗佢哋嘅 structure 之外咧，咁啊你見到 RKP 咧係闊啲嘅，咁啊 TKP 咧係窄啲嘅。咁同埋啦，你會見到TKP 佢嗰個軸心咧係比 RKP 咧係褪前咗嘅喎，褪前咗大概1 cm 度啦。咁啊，所以咧佢哋受嗰個力佢個受力嗰個方法咧，完全就唔同晒啦。TKP 咁啊好順，非常之順，好似一支箭咁飆出去嘅塊板。用 RKP 轉彎嗰陣時咧，就比起 TKP 靈活好多啊。但係咧，佢嗰個動能啊、momentum 啊，亦都流失得好大嘅。咁啊，好明顯咧，亦都會嗰個速度咧，一轉彎咧就即刻慢咗落，一轉得多少少咧，佢就即刻慢咗落嚟嘅。咁同埋另一樣嘢啦，即係香港地成日都講噶啦，導盲磚咁啊，凹凸嘅路，過凹凸嘅路咧，TKP All-Around 呢個 set 咧就非常之好嘅。咁但係 RKP 呢個 set 咧就有少少強差人意嘅。雖然就未話去到Yamba 嗰隻，咁但係啦，你亦都好明顯感受到佢係頓好多嘅，個速度咧亦都係減得好慢下嘅。喺香港我平時踩開咧，我自己咧就唔 recommend 呢個 RKP setup 嘅，因為真係踩得比較辛苦。另外一個原因咧就同個板身設計有關啦。我就發覺呢塊板咧就雖然做得到，但係就唔係話好適合做呢個carving 同 pumping 嘅。咁因為啦，佢個 concave 就比較淺啊。我亦都好中意比較啦，咁啊，我亦都攞咧 Lanyards 嘅丁儀嚟比較啦，咁啊發覺 RKP setup 嘅 turn radius 咧，原來係同丁儀一樣嘅喎，可以做到。Lanyards 丁儀我哋覺得佢好踩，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佢 carving 同 pumping 咧，佢個concave 比較steep 啊，咁所以咧踩落去就會比較順。Coyote 呢個咧，佢個 concave 就比較 mellow 啲嘅，即係當你 carving 同 pumping 嘅時候咧，比起呢個丁儀咧，呢個Coyote 咧就冇做得咁容易嘅，即係你要落多少少功夫啊，困難少少嘅。咁所以啦，Loader 對於 Coyote 呢個一板兩食嘅野心咧，我覺得係可取嘅。咁如果你買咗塊板，即係又想塊板快，即係之餘，你亦都想慳啲錢，咁啊買一塊近似carving板嘅嘢咧，咁其實咧你真係就可以即係自己補翻一個RKP嘅 set up 咧，咁啊可以做到近似一塊丁儀嘅嘢。咁但係啊，如果你好似我咁啦，一塊 Coyote 一塊丁儀嘅話咧，我就會覺得呢個 RKP 嘅 setup 咧就唔值得去再投資咯。雖則你可以一板兩吃，咁但係你豬肉在前有比較嘅話咧，即係嗰個好踩嘅程度比唔上呢個丁儀嘅。咁同埋啦，咁你換出換 parts，咁你都要時間㗎嘛。咁嗰啲咧都係你自己嘅 resources 嘅。咁所以啦，對於只係有一塊 Coyote 嘅人嚟講咧，你真係可以，你
自己補翻一個 set up 咧，你就真係可以做到一板兩食嘅。如果你有其他carving pumping 板嘅話咧，我就覺得冇嘅需要啦。即係對於我嚟講咧，你轉咗個 setting 咧，有好多原本嘅好處咧係消失咗嘅。而嗰啲好處咧，即係對於喺香港踩街嚟講咧係好重要嘅。咁所以咧我就覺得試下無妨嘅。咁但係啦，我就踩完之後，我就係會保留翻，我都係會中意翻保留翻咧佢原本 all around 嗰個 set up 啦。其實 Loader 之前咧都出過 hybrid 版㗎，咁啊 Overland 嘅，咁啊又係唔同嘅，你可以用唔同 set up 啦 ，TKP、RKP 嘅 set up 啦。咁啊由於我自己有塊 Loader 啦，咁啊就會獨立翻喺Overland 嗰條片嗰度講翻嘅。即係作為一個資源唔多嘅人啦，咁啊我哋當然好希望即係一版可以改少少 config 就可以一版多用啦。即係好似嗰啲咩高達咁啊，你裝唔同嘅 backpack 上去咧，架機就有唔同嘅效果啊咁樣啦。咁但係咧有時世事咧就並冇咁完美嘅。一版多用喺 Coyote 身上咧就未算啦，即係我覺得咧嗰個效果咧就大家都睇到嘅。咁但係我就覺得仲未算係一個好成功咯。咁啊希望繼續努力啦。尤其是對於我哋呢啲即係多過一塊板嘅人嚟講，咁啊我就寧願一塊板咧就多啲特色咧，咁啊都多過去一板多用啦。好，咁今次 Coyote 一板兩吃嘅 review 就係咁多先啦。多謝各位收睇。